第4課。呢一課咧，我會咧集中喺講羅馬書第3章1至到8節。一陣間我就會同大家仔細去睇，但係我覺得呢段經文咧係我哋通常都唔會睇嘅呢個部分，因為我哋通常一睇羅馬書第3章，一定係睇啲乜嘢？一定係睇咧沒有義人咧，連一個也沒有啦。咁呢個係下一次同大家睇嘅，因為呢個 study 先嘅時候一定會睇噶嘛。同埋咧，跟住就會睇到羅馬書第21章至到第23章，即係要因信稱義啦，係啦，要信耶穌基督啦。我哋淨係記得呢兩段經文啫，因為 sin study 係包括呢兩段經文嘅。但係我哋通常咧係跳過咗1至8節，點解跳過咧？一陣間你再睇嘅時候，你就問點解會跳過嘅咧？係啦，咁但係咧，今日我嘅題目咧就叫做咧衝擊信仰的3個問題，衝擊我哋信仰啦，即係呢個原來咧有啲問題咧，你唔諗就一諗咧，其實好可能會衝擊我哋信心好多，甚至乎可能會咧令到我哋信心會崩潰添喎，係真係好緊要喎！即係啲問題咧，你唔鬥佢咧，由自我一鬥咧，其實係幾攞命喎。咁原來咧羅馬書咧，我睇到1至到8節呢啲經文咧。其實佢問嘅好多問題咧，如果啲問題雖然係對住當其時嘅族群啦，其實作為一個基督徒咧，其實嗰啲問題我哋心裏邊可能都曾經問過，甚至乎我哋咧係因為啲問題咧係都唔開心過。不過我哋未必用同一個字眼去問呢樣嘢，但係性質一樣嘅嚇，咁啊梗係想同大家睇呢樣嘢。好啦，咁啊再重溫翻啦，羅馬教當其時族群就係咁啊，仲記得呢個圖畫嚇，咁我都每次都出嚟咧，咁你一定會記得㗎。咁今次。即係都會再講啦，係啦。咁咧記住啦，即係咧有外邦信徒，有猶太信徒，有歸依咗猶太教，跟住再信埋基督嘅基督徒啦。所以係一個好複雜嘅族群嚟嘅羅馬教會當其時係。而保羅係未見過呢班人，佢係未去過呢個教會，佢係準備寫信去同佢哋建立關係，但係應該係整頓當其時佢哋呢個族群咧所有罪嘅問題咯。OK， 好啦，咁咧仲記得我哋咧第2課嘅時候咧就已經講咗呢個咧人類墮落啊。即係non-Christian 墮落啦，因為非基督徒信仰嘅世界嘅人墮落咧，1章18至32節咧，咁我講就講過咁啦，班都教過啦。咁其實佢主要係冇錯，佢呢段經文咧係形容個世界好墮落嘅，但係其實佢係想用呢段經文做咩？其實做引子咯，其實係想話俾當時信仰族群嘅人聽，你覺得呢個世界好墮落，你都覺得佢好墮落，但係其實知唔知？你唔好論斷嗰啲人。因為同樣嘅墮落都會發生喺呢個嘅信仰嘅族群裏邊咯，而仲記得咧，墮落咧有3個咧層次嘅，有呢一個Pisha 啦，有 Shata 啦，同埋 Apho 呢3個咧，其實都係講緊咧墮落嘅時候咧出現嘅呢啲屬靈嘅症狀，其實都係我哋同時平時失業罪嘅時候咧，都係似嘅破壞關係啊，譬如其實錯過咗紅針啊，同埋扭曲咗啊咁樣。但係其實所有嘅墮落咧都係源自咩？同神關係咯。所以任何嘅復修一定係由咩開始啊？同神關係咯，同神關係咯。你搞啲系統啊，搞呢樣搞嗰樣咧，搞到冇意思嘅。如果你純粹墮咗嘅話咧，一定係同神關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咧，保羅咧想同多信仰族人咧去做一個引子咯。即係嗱，你認同呢班人咁墮落，其實我哋都可能同一個嘅墮落軌跡係會跌咗落去嘅。其實即係話咧，保羅已經暗示咧，你哋需要搞翻好同神嘅關係。如果唔係咧，呢一個嘅羅馬教係唔會出現，即係唔會出現一個好好嘅景象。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嘅好路嚟嘅。咁咧上一堂咧我就講咗啦，道咧本來成為肉身咧，我就越嚟越似耶穌啦。但係喺猶太教裏邊咧，道成為咗咩？一個制度咯，系統咯。呢個制度係嗰陣時候有咩唔好啊？就係咧，你可能咧做緊嘢以為係愛緊神，但係最後原來你做緊嘅係一個好相反嘅嘢咯。咁原來咧喺呢一個嘅猶太嘅教裏邊咧，我有2個字，不過今日冇寫出嚟啦。有2個字咧，大家係可以去諗下，就係點解猶太教本來咁好嘅一個嘅原意，但係結果就成為咗耶穌當其時嗰班法利賽人咁黑人憎咧。原來有2樣嘢咧，係當其時咧係漸漸演變出嚟。但係呢2樣嘢咧，其實你聽日都好鬼死似加入教會嘅，我哋都做緊呢2樣嘢。第一樣嘢叫咧 hierarchy 咧，其實係咩意思咧？就係 application 應用，即係佢覺得咧所有嘅誡命咧，如果佢哋心理好好啊，佢哋好想嗰啲嘅聖經誡命咧係可以應用喺生活每一個層面，而嗰個應用嘅覆蓋率咧係要去到好即
精準嚇，好重要、好精準，每個範疇都要應用到嘅時候咧，結果就點啊？結果就發展咗好多傳統出嚟咯嚇。其實似唔似我哋今日教一樣㗎嘛 ？discipling 我哋講到咧好多時候咧係咧，耶穌都話咧啲種子係撒喺人心裏邊，跟住會點啊？自己會生長㗎嘛嚇，會 generate 咗好多嘅嘢出嚟，跟住自己會內化，跟住自己生長。呢個就係耶穌希望咁。新約咧聖經咧，新約咧其實點解係新約？新約寫俾邊個？新約係俾邊個㗎？大家有仲記得新約咧第一段經文出現新約嘅，會有新約呢樣嘢係邊段經文啊？仲記得？新約係俾邊個先？新約係俾邊個？係呢份約係同邊個立嘅？新約嚇，新約同 Kara 新約同邊個立嘅？點解有舊約啊？舊約係同以色列人立啊，係咪？咁新約係同邊個立嘅？嚇？唔係啊，新約係同以色列人立嘅，係以西結書，你睇清楚啊！以西結書咧第33章咧嗰段咧，我哋就有咩石心嘅表肉心嘅，將個律法寫心板上。你睇清楚啲經文啦，原來我哋睇錯咗喎。新約唔係寫俾我哋呢班 non-Christian 嘅，我哋呢班外邦人，由始終都係寫俾猶太人，係當時回歸嘅猶太人。新約啊，原來係咁樣，你睇清楚啲經文啦。係啊，所以咧其實咧一早已經講咗咧，就係咧神希望咧嗰啲嘅經文咧係點啊？係寫喺人心裏邊咯。然之後你自己內化嗰啲又係會產生咗好大嘅果效，跟住你心面就會結果子。呢個就係耶穌嘅十種比喻嘅教導，係啊。但係猶太人咧就咧，因為 hierarchy 呢一個嘅精神咧，佢就咧個老師就成日都咧不斷咧就係講有啲咩 application 啦，你要點做啦，你要做啲咩咧？講完呢一個律法之後咧，就講你而家你要做呢5樣嘢啦，去活出嚟嘅時候咧，其實慢慢啲人就會點啊？原本好事嚟嘅喎，但係啲人就唔諗嘢咯。啲人就開始唔諗嘢咯。總之你叫我做乜我就做乜咯，個領袖叫我做乜我咪做乜，開始唔諗嘢咯，開始啲嘢就冇內化到。咁呢個就係 hierarchy 呢一就係咧係猶太人嘅一樣嘢嘅。而另外第二樣嘢咧，原來咧喺猶太嘅社會裏邊咧係有一句叫做 fence of Torah。fence 咧係咧圍欄啊，圍欄嘅意思啊。fence of Torah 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如果聖經有一個十誡嘅一個誡命咧，嗱就需要有啲圍欄嘅。咩叫圍欄啊？咪即係似我哋嘅 dating guideline 咁樣咯。dating guideline 嘅原意係啲乜嘢啊？就係唔想我哋做咩啊？唔想係 sin 啊嘛，係啦。咁原來咧猶太人咧佢哋係有一個 fence of Torah， 佢話好驚我哋唔遵從神嘅 Torah 呢一個嘅誡命咧，所以佢就要 set 好多圍欄喺出邊咯，圍住你嚇，令到你千祈就唔好做錯嘢。咁樣係唔屬靈嘅，咁啊係啦。跟住咧就有好多圍欄嘅，因為咁樣變咗係點啊？嗱，舉個例子啦，就係咧，譬如我舉個例子就係咧。原來咧猶太人咧有38種工作咧喺安息日裏邊，40種工作咧係唔準做嘅，係啊。而其中一樣嘢係撳 lift 啊，撳 lift 都唔得嘅。原來有安息日嘅 lift 嘅喺而家嘅係得啦，但係拉夫都有啲安息日嘅 lift 嘅，因為嗰撳 lift 咧係一個工作嚟嘅。嗱，即係佢哋咧你干犯咗律法，即係佢哋小心都係咁樣嘅，係啦。即係等於咧，即係咧，如果神咧話咧嗱唔準食呢棵樹。呢棵樹嘅果子係會犯罪嘅咁樣，但係佢哋話唔得啦，唔準食都已經唔夠安全啦，唔準掂，跟住咧唔準睇，唔準種，跟住咧其實唔準行埋去，最後咧而家伊甸園都唔準入。其實咁樣去做嘅嘢，但係結果係點啊？結果咪咧越嚟越遠離神咯。你伊甸園都入唔到，伊甸園係其實與神同在噶嘛。結果就係連伊甸園都入唔到，即係佢哋就係將啲圍欄越 set 越好，原本係好嘅，佢唔想啲人犯罪啊嘛。但係結果就耶穌咪變咗喺，佢仲記得喺個安息日嗰個嘅治病嘅時候咧，喺嗰個嘅畢士大池嘅時候咧，啲人咧其實應該感激。喂，畢士大乜唔係就係天上來嘅力量令到啲人得醫治咩？咁耶穌咪天上來咯，佢醫好嗰個人，但係佢竟然唔會歸榮耀俾神，就話你干犯咗律法。呢個咪就係 fence of Torah嘅產生出嚟嘅果效咯。所以其實咧呢兩個就令到咧呢一個嘅猶太人咧就變咗連咧保羅自己都賴過嘢啦。保羅自己都係起班人高材生嚟噶嘛，結果去到個地步咧，佢殺人都就係，連殺人都覺得自己係冇問題啦，覺得自己榮耀神。即係呢樣嘢已經係去到最極致。你知呢個世界最極致嘅人咧，傷害你係咩？佢唔覺得傷害緊你嘅。佢以為係救緊你㗎，但佢把刀捅你係咁10幾刀嘅時候咧，佢以為我好過你㗎，好過你咁樣，但係其實
呢個嘅保羅就係咁，佢話我好愛神啊，但係佢其實佢捅緊神咯。耶穌最後去顯現嘅時候，佢話咩？你做乜捅我？耶穌真係咁同佢講喎，你做乜逼迫我？即係呢個就係咧 fans of Torah 出嚟嘅反效果啊，其實係。所以咧，其實你諗下，保羅咧當陣時咧，佢要寫羅馬書嘅時候咧，因為佢身受其害，佢知道呢樣嘢係離開信仰好遠嘅地方，所以佢知道咧，佢寫呢個嘅信嘅時候咧，有好多行過去救到嗰班人。雖然佢做基督徒，但係有啲嘅嗰陣錘咧甩唔到啊！點解甩唔到啊？點樣證明佢甩唔到啊？第一，好有優越感啊，覺得自己因為有律法咧大晒啦。咁呢一種嘅情況咧，前次嘅教會、現代教會亦都會出現嗰個情況咯。做咗耐基督徒，以為自己好屬靈咯，好屬靈嘅通常會點啊？好快去 judge 人哋咯，好快論斷人哋咯，係啊！耶穌唔係淨係論斷，耶穌係真係去令到啲人係好想去哇走近佢啦，有力量。但係一個覺得自己好屬靈嘅人咧，如果你拿捏唔到我咧，就好容易批判人咯。咁呢個就係咧當陣時嘅保羅就係有好多佢見到係知道呢班人佢聞到就除有信仰問題，所以佢就寫信咧。咁見到呢一個咧就係咧。即係我哋上次都講咗啦，當信仰去到變成一個系統嘅話咧，好容易出現一啲危機。第一，頭先講到啦，好快論斷人哋咯，我哋太快論斷啦，係啊。第二係咩咧？第二就係咧，就係知好多，但係做好少咯。知就識知好多，但係唔做咯，冇改變嘅生命。但係知好多咯，成日都話聽過啦，咦都幾似我哋今日基督徒有時都係咁，又似喎，係嘛？第三樣嘢就係變得好假。第三樣嘢咧就係咧，係我哋啲信仰咧會變得好假，做足表面嘅嘢，行晒國禮，做晒嗰啲嘢就以為自己已經係得救，以為自己係有優越感啊，做晒啲，但係個心原來係好多嘅問題冇處理到，好多嘅罪，好多嘢冇理到，即係好假嘅一班人就埋一齊咯。而保羅係真係鬧我哋，你哋班人好假呢班人我哋係啊，所以咧嗱。保羅嗰陣時咧講咗呢三樣嘢咧，講真，就算2000年後嘅今日，教會一班新嘅所謂我哋新嘅以色列人，我哋就係一班新嘅以色列人，會唔會有呢三樣問題？都會有嘅，都要小心會晒。但係問題就係你諗下，人係咪真係咁乖？如果你當其時係嗰個信仰群體嘅好資深嘅班人係嘅基督徒，你聽到保羅咁樣去警戒你嘅時候咧，你覺得你會有啲咩反應？人性淨自然嘅人性會有咩反應？唔鋸咯，係咪先？係一定會叫人反駁咯。我哋唔會咁講，哎呀好感激啊！呢個三唔識嘅保羅咁愛我哋嘅，我哋真係要反省下自己數，梗係唔會啦。人性嚟，咁嘅人嚟嘛。你估保羅知唔知啊？佢梗係知道我寫得啲嘢一定惹火㗎啦。咁原來第3章咧，即係基本上咧，保羅咧佢知道咗，喂同你班人咁樣去。因為佢咧寫羅馬書嘅時候咧，佢去過好多會堂同啲猶太人辯論㗎嘛，所以佢好清楚猶太人嘅諗法係咩，因為佢自己都係啲猶太人，佢好知道唔係咁乖嘅啲人。就算我攤出啲問題出嚟嘅時候咧，你哋唔會咁容易就範嘅。原來第3章1至8節咧，保羅就係假設，當你聽完我頭先咁樣嚼你，又假喺度，又好快去 judge 嘅時候咧，佢就咧推斷呢班人咧會有啲咩反駁嘅説話1至8節，原來就係寫咁樣嘢嘅，亦都係好難睇。如果你唔明個背景嘅時候咧，以前咧點解我哋成日都唔睇1至8節？因為唔明佢講乜嘅就係，即係唔知噏嚟就係咁你而家知我背景啦，係咪？不如你而家試下用3分鐘時間，你睇下1至8節，用我頭先一個背景去再理解一次1至8節嘅時候，不如大家 share 下你理解到啲乜嘢喺1至8節嘅時候，好唔好？大家可以睇下。好啦，嗱，其實咧。你一路睇嘅時候，你 get 到啲乜嘢，或者你嘅理解咁短嘅時間，我當然係只係一個印象啦。唔緊要，就係呢個印象咧，你 get 到啲乜嘢？呢1至8節嘅時候，你有啲咩感覺？有啲咩 impression 俾到你1至8節？係。我覺得佢著緊猶太人嘅係。即係好似係自己喺度同自己一把聲講把聲喺度。哇，非常之好喎！係啊，阿正佢睇佢係好啱喎。你先至係一個自我對話，就係、保羅咧假想自己係一個猶太嘅聽眾，聽完佢講之後咧，你哋會點諗？佢就好似一個假想地咁樣咧，去同嗰個假想嚟辯論。
係啊，真係咁樣㗎。你發覺係個對話嚟，其實係假想敵嘅對話嚟嘅，都係嚇。咁仲有咧，咁係有啲咩串啊串啊，好串咯，係啊，好串嘅咯，即係唔係一個咧客氣嘅説話嚟㗎，串㗎其實係仲有啲咩睇到啲咩？好多自問自答啦，係嘛？其實係一個辯論，你見到嘅係一個辯論嚟嘅，係一個辯論嚟嘅。咁咧，所以咧睇翻頭先之前啦，先講過啦。其實當你代入去咧，當時背景嘅時候咧，你就會咧睇到咧，佢係一個咧變難嘅問題嚟嘅，即係就好似頭先阿靜佢講得啱。其實咧1至8節，其實2章嗰度已經係咁啦，但係1至8節更加明顯。保羅係假設有個假想敵，你哋應該咁諗㗎啦。你哋聽完我講就應該咁諗㗎，你應該有呢個疑問㗎。然之後我幫你問埋，然之後反駁翻你。咁你見到咧係一個咁樣嘅邏輯嚟嘅，係啊。咁咧，保羅係想揭露咧啲猶太人心裏邊，如果你聽完我講嘅，你唔服氣嘅話咧，你應該都係心裏邊產生呢啲咁嘅問題而唔服氣。咁我而家就同你正面同你開戰，同你呢個諗法去開戰。OK， 咁係，咁理解啊嘛，好啦。咁你覺得佢呢班人咧有啲咩問題啊？當聽完，保羅估計佢哋有啲咩問題嚟到從呢啲文字裏邊咧，你覺得從呢啲文字裏邊，你睇到佢哋有咩信仰嘅問題會衝擊佢哋，衝着佢哋，而家仲會反駁保羅咧你見到呢啲1至8節有啲咩嘅問題？你估到係啲咩問題？我哋咧逐個咧去睇。第一條問題，呢度係啊，咪就係呢條問題咯。這樣看來，猶太人有什麼長處？割禮有什麼長處？益處。嗱，呢條問題問你啲乜嘢？點解你會咁問咧？即係保羅，你咁樣鬧我，又話割禮冇用，但係我不嬲都覺得猶太人係，我哋係猶太人，之所以猶太人就因為有割禮啊嘛。喂，我哋係 Christian，因為我哋喺呢度受浸噶嘛。我哋係一個好有標準教會噶嘛。我喺度做咗好多年，我做過查驗班領袖噶嘛。係啊，我有好嘅 friend 咧，我仔都有做埋基督徒嘅，咁樣你而家話我聽乜都冇用，你而家話我聽，就算做好晒啲嘢，你都唔俾喺度我基督徒，咁做猶太人有咩益處？佢咪咁問，有咩益處咁樣？咁做猶太人有咩益處啊？係啊，即係保羅估佢哋會咁問，係啊咁樣咯。咁我想問下大家啦，我哋有冇問過類似問題？我哋心靈有冇曾經問過呢個類似問題？我哋未必為做猶太人咩益處，即係唔係一模一樣嗰個嘅詞語去問嘅。但係我哋可能心裏邊咧都曾經試過。嗱，我諗到嘅係點樣 relate 到呢個係我哋都曾經衝擊過我信仰嘅問題咧？做基督徒做咩意思？通常咩時候問呢個問題？一定唔係你好 fruitful 啦，一定唔係有好多人咧話好愛你啦，就開生日會嘅時候咧就做基督徒嘅主，即係會令佢改神問噶嘛。通常係啲咩問題啊？艱難啦，俾人唔明白啦，俾人批評啦，你好辛苦，結果啲人都唔明白你啦，係啊，你覺得係冇乜意思啦，灰心嘅時候咧，我哋會唔會都係問呢個問題？會嘅喎，我哋就會問咧，做基督徒還有什麼好處？會喎，點解？因為咧，其實咧，我哋潛藏喺個心裏邊咧，其實我會諗起呢啲好處。我哋諗起呢啲好處係咩？同神關係啦，諗起嘅咩？救恩啦嘅肯定啦，諗起嘅哇又有平安嘅心智啦，係啊，又有一個好嘅心腸啦，係啊，我哋有嘅哇又有生命嘅方向啊，有標準啊咁啊，我哋咧哇又有一個好 strong 嘅 family 啊，有好 strong 嘅 marriage 啊咁樣，我哋係諗呢啲嘢噶嘛。但係如果當呢啲嘢都冇晒嘅時候咧，或者經歷咗一啲挑戰嘅時候咧，我哋好自然就會問呢條問題：咁做基督徒我仲剩翻什麼咧？其實我哋有問過，我有問過，我唔知你有冇問過，我問過咯。我最近一次問你幾時啊？3年前咯，過嚟拉人嘅時候，我真係有問過呢個問題。當九龍中散嘅時候咧，因為嗰陣時九龍中散咧係散得幾突然嘅，因為你始終個轉變係突然間嚟得好快嘅。我同咗呢班人20幾年，佢哋都好突然，因為我哋嘅轉變，佢哋都要轉變。其實大家都冇時間去關心對方，因為嗰陣時個轉變就太快，有啲突然間咧掀起好大風浪啦。咁 Carol 嗰陣時Sandy 都在場，佢都知道，其實嗰陣時係好大嘅風浪。突然間一個翻去20幾年嘅教區突然間冇咗，其實佢哋都好大迷茫。
人一迷惘嘅時候會點啊？梗係顧住我自己先啦。最關心係咩啊？啲人就係同邊個喺同一個教區咯。因為教區要散嘛，佢會得閒理我，梗係唔會得閒理我啦。因為喂講真，佢都冇義務去理我喎。但係嗰陣時咧，當我嚟 Ireland 嘅時候咧，經歷嗰幾個月咧，去經歷嗰啲嘅轉變嘅時候咧，我突然間覺得好孤獨啊！嗰陣時候，但係一個感受嚟啫。其實都唔關緊事，就係我自己感受。突然間好似大家都喺個暈船落去嘅時候咧，都冇時間理。變咗突然間好似大家好似好有 distance 啦，好距離啦，係啦。咁跟住結果就又加上 COVID， 我中咗招啦。喺幾次最重要嘅聚會裏邊咧，我都冇得同佢哋 farewell 啦。結果就咧，我就好靜靜咁離開咗。跟住你突然間一醒啊，好似個突然間擘大眼咧，就已經嚟 Ireland 已經同埋 Ireland 一班新人咧講道咁樣。跟住講唔中人已經有自己教區啦，已經開始已經入咗自我教區啦。突然間好似唔識咁樣咧，跟住我就突然間對住一班 Ireland， 最係 Ireland 以前咧係廿幾年前嚟過，咁你就唔好再諗啲人再同你好熟啦。跟住由頭再嚟過所有嘢都。其實嗰段時間係真係失落嘅，未整理好自己心情。嗰3個月好辛苦，嗰一年好辛苦嘅。我都曾經咧，真係問過啲問題，我做呢度有咩好處？其實 serve 咗咁多年嘅一班人，一轉變嘅時候真係唔識就唔識，散就散㗎啦。真係一試，即係好似咧諗起嗰首詩咧，我揮一揮衣袖，我真係好瀟灑，即係一啲雲彩都冇，一啲。咁當然至於將來，當定翻嗰啲船落完咗之後咧，其實啲關係喺度都仲係喺度嘅，係當其時嘅感受啫。咁但係其實就係會問呢個問題咯，有咩好處？咁我都覺得唔同時候我哋都可能問。咁但係保羅點答佢哋啊？保羅嘅答案係咩？我哋經文話咩？保羅答案係咩？凡事大有好處，因為咩？其實咧呢個保羅想講咩？你諗呢啲有陣時你真係會咧令到你咧會衝擊你呢條問題。如果你諗好似就係得呢啲嘅話咧，你好自然就會諗起呢條問題嘅。人生去到一啲嘅，當你冇晒呢個好處嘅時候咧，你就問呢個問題。但係保羅嘅答案係咩？乜你唔覺得最初神交託你哋去守護呢個律法，係你哋係人類第一班人去明白到神嘅律法，神交託你哋交託俾佢哋嗰陣時係做咩㗎？想佢做咩㗎？想佢做榜樣啊嘛，做外邦人嘅光啊嘛，係令到鄰國嘅人見到你哋嘅時候咧，就知道我係耶和華啊嘛。所以呢個係一個咩？係一個責任嚟㗎喎，就係一個責任，當然係一個信任，第一個責任，一個恩典啦。其實係咩？保羅想講嘅，你服侍我，乜唔係呢個就係最大嘅好處？其實佢想喺度咧扭正翻當其時啲猶太人嘅心制咧。如果你諗呢啲，你覺得我否定緊你嘅時候咧，你唔記得咗啦。做猶太人最初係因為我哋可以服侍到神，所以我哋做得好開心啊嘛。唔係因為我哋有嗰啲嘅優勢，唔係因為有啲嘅優越感。我哋唔係為咗嗰啲優越感咧，我哋唔係為咗維護優越感去做猶太人啊嘛。我哋係為咗我哋可以服侍神，做好榜樣。你唔記得咗呢樣嘢？保羅係挑戰緊呢班人咁樣，呢個就係第一條問題。OK， 第二個問題啦，係啊，佢係咁啊，話難道他們的不信就廢掉神的信麼？斷乎不能，不如說神是真實的，人都是虛謊的。如經上所記，你責備人的時候顯為公義，被人議論的時候可以得勝。或者佢其實你估佢呢班人，保羅又假設呢班人問緊啲咩問題？即便有不信的，這又何妨呢？難道他們的不信就廢掉神的信嗎？呢個即便有不信，係指啲咩人不信啊？咪就係猶太人當中有好多不信嘅人，有好多好怪榜樣嘅人咯。係啊，咁啊，保羅咪揭穿佢哋嘅虛偽咯，就係、是、你哋班猶太人其實以前都係好虛偽嘅一班人，係啊，都係一啲不信嘅人咯。跟住咧，點解保羅會咧？佢哋會令到佢哋咧就係、是、問呢個問題嘅。難道他們的不信就廢掉神的信麼？即係咩意思啊？係即係。覺得好似係問緊有雞先定有蛋先？有雞先蛋先，即係講人啊！即係咩？即係其實係唔會咯，即係神係神，而佢哋即係佢哋嘅唔信同埋信都唔會影響到神嘅存在。係嗱，呢個就係啦，即係等於我哋以前咧講緊就係，就算啲人做得唔好，
咁你係咪唔信神先？即係咁樣噶嘛，我哋係，即係佢一直講。但係諗下點解啲猶太人佢點解保羅覺啲人係會問呢啲咁嘅問題咧？因為佢哋嘅邏輯好簡單嘅啫。保羅就估到佢哋嘅邏輯就係咧，你話我咁唔掂，你話我咁唔掂，你話我咁不信，咁真係實嘅廢咯。你話我就算做咗猶太人之後咧，我都未必得救嘅。即係你唔好恃住猶太人啊，查一國你就一定得救啊！你可以唔得救啊，你可以落地，因為佢第二章係咁講嘛。神係按照你嘅行為咧去審判你，所以你都可以係落地獄嘅咁樣。即係你話我就算我翻咗咁多年教會，我做咗咁多嘢，你都話我落地獄，跟住佢就會咧點樣反駁保羅話？咁你真係覺得神係廢咯？因為我哋點解有優勢啊？仲記得係幾千年前曾經神應承過邊個啊？會俾呢個身份俾我哋啊？亞伯拉罕啊嘛，我哋有呢一個嘅特殊嘅身份係邊個嘅約啊？係佢同亞伯拉罕立嘅約嚟噶嘛？咁你即係話神廢咗佢嘅約咯？咁你即係話神唔守信用咯？嚇！你話我哋唔掂，你話我落掉，即係講係神唔掂咯。其實佢就係咁樣去暴露呢班猶太人嘅邏輯啊嘛，所以咪寫咗呢句咁説話咯。係。跟住咧，咁保羅咧點答佢咧？斷乎不難，梗係唔係咁啦。跟住佢就話咧。不如説神是真實的，人是虛妄的。係啊，神係真實㗎，但係人咧都係虛妄嘅。嚇，咁呢樣嘢都係老生常談啦。嚇，如經上説，呢個如經上説係邊段經文咧？嗱，我哋再睇下。嗱，我哋再睇翻咧呢個第二部分嘅時候咧，我哋都有陣時都問同一條問題喎。我哋基督徒咧有時都係問類似問題。教會搞成咁樣，信神做咩意思？其實好多離開教會嘅人都係咁樣。其實你諗下，好多離開教會，佢哋一定理直氣壯咧講佢離開教會嘅原因。當然有啲人咧先自己做得唔好，自己好收唔起嚟，都有嘅。但係你發覺都識咗咁多年嘅基督徒朋友，當佢離開教會嘅時候咧，都總會有好多人咧係理直氣壯。咁理直氣壯原因就係咩？教會咁差，我仲信做咩？嚇，一定係有其中一個嘅一單大個係咁諗嘅。咁呢一個信仰嘅問題咧，衝擊咧，其實我哋都會有嘅喎，我哋都一樣會有呢個問題喎，就係。大家咁差，我做翻做咩？我信做咩？神都唔知去邊咯，神都唔同我哋，即係呢啲我哋都有喎。咁咧，我覺得咧，保羅嘅答案係咩？神是真實的，人都是虛妄的。跟住佢就用咗如經上所記，即係整個經文啦。咁咧呢個如經上所記呢段經文係大家仲記得？我哋睇啲羅馬書可以學到啲咩？就係如經上所記，你就要點啊？揾翻嗰段經文出嚟咯，你先明係咩嘢咯。咁如經上所記嗰段經文講咩啊？係邊段經文啊？係詩篇51篇啊。係大衛咧，當佢咧被神責備嘅時候咧，跟住神話：當你責備我嘅時候咧，就顯為公義。原來咧，保羅係 call 到詩篇51篇啊，大衛懺悔禱告嘅時候。咁你就諗下，點解保羅要用呢條詩篇51篇拆佢呢啲咁樣嘅疑問咧？點解要拆佢呢樣嘢咧？其實詩篇51篇係講緊啲咩？大衛犯罪啊嘛！大衛係咩人啊？大衛唔係普通人嚟喎，係領袖嚟嘅喎，仲要犯一個好嚴重嘅罪添喎。嗱，一般人如果見到領袖犯罪會點啊？一般人嘅最直接嘅方法就係失望咯、崩潰咯。你做得咁差，打得咁差，跟住就慢慢就變成就會問呢條問題，好容易就問呢條問題啦。你打得咁差，我點信你？初初就唔信人。但慢慢可能神都同神關係都會出現問題，係實會慢慢你初初一定唔會認自己唔信神嘅，但係慢慢就可能好多古靈精怪嘅屬靈狀況出現嘅，會連神都開始 question 嘅。所以咧，跟住咧點解咧會咧用呢段經文咧？其實大衛係做緊乜嘢啊？大衛係 confess 緊啊嘛。大衛咧冇掩飾自己嘅罪嘛。大衛點樣去咧去稱讚神啊？話你責備我嘅時候咧，顯為公義。咁即係話咧，大衛俾另一個 perspective 俾我哋後世嘅人咧明白，一個領袖犯罪，你可以咧跟隨第一個嘅世俗嘅方式，就係失望啦，揾人鬧啦，跟住咧揾人去指責啦，指責完嗰個嘅最大一個就再更大一個，跟住再神都指責，呢個係我哋一般人走嘅路。但係其實你都可以好似大衛咁，反而喺呢時候你應該睇到神係公義咯，因為神唔似啲政客咁樣咧去掩蓋啲問題咯，佢會暴露問題咯。係啊，神會如實將啲屬靈嘅所謂屬靈領袖嘅罪抹晒出嚟㗎。咁樣唔係我哋更加要相信神咩？即係神從來都唔係嗰啲政治嘅領袖咁樣咧，係嗰啲叫咩？隱惡揚善啊，報喜不報憂啊。
係啦，即係就算皇帝犯罪，佢一樣照樣嚼你，係啊。咁而但係就係佢honor翻神，你有呢個 character， 我哋更加需要去相信神。咁呢個係講緊啲咩？其實講緊咧大衛嘅保羅係想咧講緊咧，其實點樣搞到咧？有一樣好緊要嘅就係咧，有一個叫信心嘅錨啊，即係你嘅信心嘅錨喺神嗰度，就唔係錨喺啲人嗰度。如果唔係嘅話，如果你一樣嘢碌喐咗嘅話咧，其實你就玩完我哋嘅信仰就會係一定崩潰嘅。其實點解保羅會咁樣講呢樣嘢咧？其實喺一個嘅創世記嘅時候咧，都出現咗個情況喎。你仲記得創世記有一個出名嘅故事，就係起巴別塔故事。點解會起巴別塔咧？有推測，點解要起個塔咁高嘅塔？起個塔之前，佢當然佢哋話要上頂，咁當然梗係唔會上頂㗎啦。即係你即係講就咁講咧。佢話要上頂，要名聞天下啊嘛。但係你唔想再分散啊嘛，佢想聚集喺個地方住啊嘛。同埋咧，點解要起塔？其實咧有推測，呢個推測係幾合理嘅。之前發生咩事啊？喺起塔之前咧，挪亞發生咗咩事啊？有挪亞故事啊嘛。挪亞故事最出名係咩啊？起方舟，點解係起方舟？大水沖沒呢個世界，毀滅呢個世界啊嘛。跟住神咧完咗之後咧，放翻挪亞一家出嚟就佢講一句咩説話？點解我哋天上見到嗰啲？我以後唔會再咁做咯。咁即係神都有覺得痛心，唔想再用呢個方法去審判人啦。但係你諗下，跟住就發生起個高塔，有冇嫌疑啊？有咩嫌疑啊？因為當其時咧，嗰啲水咧係好淹沒嘅時候咧，咁佢唯一佢哋覺得我對付神你，我喺個高塔高佢，等你下次點樣去咧就我啦。佢話我唔使走，我唔會走嚟走去啊。我唔會再走，所以而咧最有嫌嘅係點解要喺嗰度分散佢嘅語言咧？點解咧？嗱，其實咧講真，你起緊個塔咧，如果起到一半嘅時候咧，你分散啲人語言咧都未必會，因為點解咧？佢都起緊啦，都分咗工啦，即係做磚嗰啲人都會繼續做磚㗎啦。就算你講法文，佢都做磚㗎啦，係咪先？係你講德文，咁我做開水泥會繼續做水泥咯。其實唔係咁大影響嘅，但係你覺得點解神混亂佢嘅語言啊？令佢哋停咗工啊？推測呢個推測嚟嘅，點解佢咁有力量去起個塔啊？就係因為大家好驚，佢哋傳嘅一個咧唔信神嘅信息啊，就係神可能會後悔，我哋都係都自保啊，神未必會咧係即係即係佢話佢今次如果係後悔嘅話唔有嘅話，但係佢下一次又反悔咁點咧其實可能傳緊呢啲咁嘅嘢，所以神咧就咧新聞工作。media 俾你再傳去咁冇晒力量，冇晒原因去做呢樣嘢咯。嗱，即係呢個都係講，即係推測咁講啦。但係其實都真係喎。其實如果我哋咧一旦喐咗呢個錨嘅話咧，其實我哋嘅就會做好多 ridiculous 嘅嘢出現，就會出現，就好多嘢就會離棄神。所以保羅喺度咧話：你唔好離開呢個錨，呢個錨唔甩得嘅呢個錨。咁呢個真係第二樣嘢啦。第三個最後啦就係因為呢個可以好快，因為最後咧就真係有啲。即係我嚟講啦，就係我們的不義若顯出神的義來，我們可以怎麼説咧？神降怒是他不義麼？哇！呢個係咪真係啲匪夷所思咁樣啊？又係啦，呢個問題咧點樣會理到我哋咧？我哋有冇問過類似咁嘅問題咧？佢呢度講咩？如果我嘅不義係顯出你係公義嘅話咧，即係我們可以怎麼説咧？神降怒是他不義麼？咁樣係啊！嗱，即係我舉個例子，如果校長曾經懲罰嗰啲學生嘅，懲罰完之後咧，跟住個校長後悔啦，哎呀，我真係咁樣打啲學生咧，打手板真係唔啱㗎啦，係嘛？我以後唔會再打手板㗎啦，係嘛？咁跟住咧，你點樣證明咧？呢個校長係唔會出現反應？揾個學生忍佢，咪就係揾個學生忍佢咯，跟住揾阿 Sandy 祭旗咯，Sandy 又講啲亂噏嘢啊，講靚仔靚女啊，咪亂噏嘢咁樣啦嚇，咁樣係啊，講啲唔係幾好説話啊，忍個校長咯。如果個校長唔打佢嘅話咧，咁即係證明神係真係可信咯，係啊，神係可信咯。但係如果校長打咗佢嘅話咧，咁即係證明咗啲咩啊？就係不義咯，係嘛？咁如果係咁嘅話，咁 Sandy 有冇罪啊？
冇去答。佢哋就會咧覺得點解要服阿 Sandy 啊？係咯。喂，佢攞嚟試探神，試劑嚟啫嘛，其實係啊。原來佢哋咁樣問呢啲咁嘅問題啊！你話係咪幾 ridiculous 啫？係咪？係啊，幾正喎咁啊係啊嚇！呢句話咧，若神真的真實，因我的虛謊越發顯出神的榮耀，為什麼我還受審判咧？喂，我咁樣犯罪係令到證明神即係呢個校長佢真係唔會出爾反爾嘅時候咧。喂，咁點解我犯罪變成係要受罰啊？我應該多謝神，即係佢講緊一樣嘢係咩？就係神你應該多謝我，因為我嘅罪係令到你更加證明你一個幾咁公義嘅神，你一個幾咁咧有恩典嘅神。我係幫你成就你恩典，即係話咧要多謝猶大咯，冇猶大出現就冇顯出耶穌幾咁偉大咯，耶穌就唔會釘十字架咯。佢哋講緊呢樣嘢啫嘛。好多人都有諗過呢樣嘢。睇咯電影啲電影真係咁嘅方啊。其實啲電影通常拍啲電影嘅人咧係唔信神嘅人拍嘅。其實唔應該鬧猶大咯，因為猶大嘅不義咪顯出神嘅公義咯。我哋嘅不義反而係令到神嘅榮耀係越發彰顯嘅時候，咁點解你會咧因為咁而罰我咧？因為保羅射佢哋嘅話，你覺得我係不義，你覺得我做咗咁多嘢都話我不義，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就算我係不義嘅話，咁我嘅不義都只不過顯出神係幾咁偉大啫。咁我不義其實都應該係，即係神都感激我不義。嗱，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咁而咧，我哋有冇咧問過類似問題咧？我哋基督徒，我哋未必咁夠膽咁樣問呢個問題。即係你未俾人嚼喎，話晒我都係喺呢度長大啊，係咪先？呢度嘅奶水唔會俾我哋咧問呢個問題。但係我哋咧有陣時咧，嗱呢個我推測，你可以即係你參考下。我哋有陣時都會問呢個問題就係、做基督徒使乜咁認真？咁認真做咩 ？Why so serious？ 咁認真又點？不如算下啦，唔使咁認真啦，得個請我咪算咯，求其翻屋出打個卡咪算咯，係啊，唔使咁認真咧，嗰啲宣佈係唔使聽嘅，嗰啲唔關你事，我做乜要咁認真咧？當然有啲時候我哋真係疲累攰嘅就會咁樣啦，但有陣時呢一個咧，如果慢慢變成一個常態嘅時候咧，就變成點啊？就變成就係我係咁噶啦，我係躺平噶啦，我冇力量咯。我哋最多會夠膽咁樣講嘅啫，我哋唔會話我躺平係獻出神嘅恩典，所以你應該欣賞我躺平咯，即係我哋唔會咁講。但係我哋就會用另外一種類似方法去演繹呢樣嘢出嚟啦。因為我哋背後咧，其實相信咁，就算我係咁，神有恩典就會明白我咯。咁所以咧，保羅咧喺度咧，其實佢真係想挑戰啲乜嘢咧？其實你睇下保羅咧好得意喎，保羅咧佢咧點樣反駁啲人咧？你睇翻佢經文都好夠力。保羅咧係咧。為什麼不説我們可以作惡以成善咧？即係頭先講啦，即係你咁樣，不如你咁講啦。跟住保羅咧，這是毀謗我啲人説嘅。呢啲人咧有得啲心態人咧，一定係野居生活。跟住佢就話咩？這人定罪是該當的。即係保羅咧點樣回應呢班人？佢答都費事答你。你會死啊！你真係你都唔夠，你都唔即係都費嘥氣嘅咁當然我哋唔可以對今日啲人，如果有呢個態度嘅時候，你咁樣同佢講，因為我哋唔係保羅啊嘛咁樣。但係其實咧，我自己諗起咧係呢兩段經文咯。其實保羅曾經就將講過，這樣怎麼説咧？我們可以仍在罪中叫恩典顯多嗎？咁即係證明當其時嘅信仰群體一定有好多咁嘅人，就係唔想改變，但係躺平喺度，又落唔學，跟住又同啲人講 Why so serious？嗰啲可能係猶太人，但係嗰啲可能都係外邦人，外邦信徒喎。係啊，我心裡係個 mess up 喎，但係神原諒我，神救我，神恩典咯咁樣。咁神咁保羅就要挑戰呢班人咯。咁我覺得咧，呢個咧其實對我哋提醒係咩？就係其實有陣時我哋都唔覺意跌落呢個誤區裏邊。通常係咩時候咧？就係呢段經文所講，你們要追求眾人和睦，並要追求聖潔，非聖潔沒有人見主，又要謹慎，恐怕有人失了神的恩，恐怕有毒根生出來擾亂你們。因此，眾人就沾染污穢。其實我哋好多時咧唔會跌落呢個誤區，就係因為有苦澀，有唔開心，自己有啲經歷唔開心，化解唔到咧，或者冇一個嘅屬靈嗰個嘅信念去克服呢一個苦澀嘅時候咧，其實慢慢就會失咗神嘅恩。而失咗神嘅恩咧，其實就有陣時要講呢説話啦。係啦，我係咁啦，算啦，我皮啦。表面上就話我信神嘅恩典會 cover，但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失咗神嘅恩典。因為真正有恩典嘅人咧，
係唔會咧俾自己咁容易犯罪。如果一個真係明白恩典嘅人咧，係唔會俾自己咁容易犯罪。如果我哋因為神嘅恩典而犯罪，呢、個係廉價恩典咯。其實佢從來都冇明白過恩典係乜嘢。呢個就係喺保羅咧，跟住咧羅馬書咧後再講到啲，但係佢似乎就喺度咧，咦都費事同你講，你哋呢班人咧去到咁咯，我都費事野蠻都唔同你講，啲定罪是該當的咁樣。呢、個就係保羅係預咗第8章第8節嗰個嘅嗰段咁樣。所以今日咧我就係只係希望咧，真係大家去真係理解聖經講啲乜嘢咯，就唔係我哋中意揀啲嚟睇啊，揀啲金句嚟睇啊，而真係去咁去理解嘅時候咧，你發覺其實有好多提醒，有好多養分咧俾我哋去捉到，而希望咧嚟緊我都會繼續咁樣去咧用呢個方法咧去睇羅馬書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睇到哇，羅馬書有好多嘢咧，我哋係可以去抄啦、尋寶啦，對我哋屬靈咧係好好嘅一個嘅安慰啦，好嘛？咁今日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咁啊，OK 好。